全部冇乜準備，妥妥六場賽事四班1650米大熱門係11。工作人員仲未出翻嚟㗎，日就月章嗰度。好啦，工作人員亦都散開。王記舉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咁前面快閘嘅嘛，淺草飛啊，應聲彈出啊，響出邊有御金寶啊，外邊位置鋼鐵福星中檔咧騎埋上個元朗之星啊，紅桃巨星紅眼罩亦都大約跟住個三四位嘅，再見到好多層啊馬啦，出邊就華卓情啦，馬林中間團結一致啊，再好多層啊馬內欄橙色帽係日就月將啊，響中間黃衫淺藍帽嗰匹咧就冰雪奇遇啦，後邊五匹馬雷霆戰區響尾五啊，尾四紅衫係嗰匹咧咁啊行進寶區啦，尾三內蘭天空之城尾依黃衫係金絲大將啊，暫時電流係嗰只標誌王者嚟噶。跑對面直路嘅中段啊，前面放頭噶嘛，係嗰只御金寶啊。元朗之星就跟住個第二位啦，第三位鋼鐵福星內蘭第四，仲有紅桃巨星啊。後邊嘅第五華卓情啊，中檔紫色眼罩第六位咧，仲有團結一致啦，埋邊啊淺草飛啦，出邊冰雪奇遇啊，後多層啊嘛，大約尾六到啦。內蘭位置嘅橙色帽係日就月將，後邊五隻藍衫尾五騎緊。雷霆戰區啊，再後邊天空之城金絲大將行進寶區越騎越褪啲咁嘅，咁啊嗰只標誌王者已經將佢趕過埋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轉彎入直路啦，前面佔先嘅馬都仲係呢只御金寶啊。咁啊見到外邊咧有元朗之星鋼鐵福星上緊嚟，偷入邊咧仲有紅桃巨星啊，馬林中間穩位有日就月將同埋團結一致啊，外邊冚噶嘛，仲有華卓情啊。好啦，鬥到嚟最後200米到啦，咁啊見到御金寶仲係佔先啊，中間日就月將上緊嚟，出邊仲有華卓情啊，中檔位置咧仲係一。咁啊，團結一致啊，接近終點啦！外邊華卓情加你加埋蔡約翰兩 win 啊，跑第二名咧係呢只團結一致啊。咁啊，至於第三名嘅馬埋邊係日就月將，第四名啊外邊追上嚟係嗰只標誌王者啊。咁啊，結果呢場賽事計嗰只當家信心保入夜馬之後，華卓情成為咗加你蔡約翰合作再贏嘅馬，團結一致跑第二，第三名日就月將，第四名。標誌王者，因為華卓情啊，一理都照贏啊，最後就18倍啊，騎連起碼啦。第二名6號團結一致啦，麥士恩11號嘅日就月將才明少第三啊，第四名咧就後上12號啊，標誌王者馬啊。咁啊，騎連今晚攜手起碼咯，兩隻都有分頭啊。加你蔡約翰18倍勝出啊！呢一匹1號嘅華卓情。呢只團結一致又跑第二啊！我睇一轉彎，加你壓住你，唔俾你出嚟啊！密三揀一嘅預計派彩，勝出組合石 A3， 其他冷門派27蚊。啊，兩隻第二啊，蘇慧妍啊！蔡約翰，哇！今晚兩隻都分，八住加你。咪成為新寵，又咪唔係菠菜，菠菜都冷宮啦，啲冷宮咗一陣啦，我減少咗好多。呢個硬正，你睇下轉彎嗰度，如果阿波仔可能又俾人拱咗出嚟噶啦，已經。咁啊，三排兩撥又追翻上嚟，又好近啊，羅富全咯喎，嚇連馬斯榜啊，睇下下場可唔可以反擊啦？以往都好少見呢只華卓情啲後勁咁勁，係啊，犀利啊！今日又好啦，拉得快咧，好快已經埋咗二搭啦，已經。之前啊，波健士潘頓佢哋跑嘅，啱啱中間個空位咁啊，拍到埋嚟。今晚個表現真係好啊，仲要係大外檔加個頂榜啊！咁當然個場地係有得追下嘅，都如果以往嗰啲真係。但你前置嗰啲咁啊，未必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御金寶呢度啦，都放到翻嚟都頂到下。係好咗啲嘅啫嘛，留意住啦，繼續。起碼都有心機發揮先，加你啊，即係唔好當冇機會嘅馬跑，盡咗最大努力先。非常之硬正啊！喺場轉彎嗰度。大家都係澳洲啫，係嘛？騎師唔俾你出就唔俾你出咯。咪變咗薛恩又要再揾位啦喺裏邊。咁啊，這場頭馬就係咁啊，要削弱埋對方啊嘛。好啦，睇下四連環先，1號、6號、11號、12號派4509蚊。好啦，翻嚟復榜。
亦都恭喜佢啊，嘉利。巡逻影片睇翻佢点发挥，14档嘅起步咧，佢就唔算话最快嘅，比较慢啲咧系标志王者啦，同埋嗰只金丝大将咧就喺个包尾同尾耳位置。前面就御金寶出咗嚟順放咧，只馬冇以前咁急口嘅，咁啊都逐有啲進展。咬住第二位就元朗之星啦，出邊嘅湖水藍色衫就鋼鐵復星嘅。內欄第四就紅桃巨星啦，淺草飛就快閘嘅，不過佢又唔搶喎，留翻係落個八九位咁貼欄嘅。中路位置過咗佢就團結一致啦，後邊蔡明志就跟住薛恩跑，日就月將走外邊就頭馬咯，嗰只就華卓情啦，後邊雷霆戰車冰雪奇遇都係走外搭噶啦。尾三位置黃三紅帽金絲大將，尾二行進寶區唔知係咪有啲嘢啦只馬，去到中段咧都有啲褪噶啦。包尾就嗰只標誌王者嚟嘅。咪頭段就慢少少，第二三段就快翻噶。如果三段拉雲嘅咧，就都屬於中等偏快少少步速嘅賽事嚟嘅。咪頭馬華卓情原來都三折噶，佢都唔係靠慳靠賺噶。咁啊，今日真係贏在轉彎嗰個位咯。咁啊，你有幾可見阿薛恩轉彎會咁辛苦壓出去啊？誒，唔理邊個一見你手壓出嚟，梗係努力執住，唔好俾你出先啦。一俾你出到咧，就拍住鬥噶啦。咁啊，邊只鬥贏？真係要跑過先知啦嚇。咁啊，薛恩今日心急咗壓出去咧，咁啊，變相佢個位咧就俾嗰只日就越將啊立咗喎。如果入咗路咧，就日就越將先望空過佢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做啲望空咧，佢啊真係同你一有得攣下嘅。咁啊，睇下其他啦。咁啊，入边嘅御金宝真系冇耍得咁快啊！咁加咗开逢眼罩都有啲帮助。我仲有一只冲得唔错，就系大到只标志王者啊，都冇先前咁曳。睇埋分段时间，头段28秒3，第段23秒02，第三段23秒53，末段23秒62。赛事完成时间1分38秒47。